想食乳酪又想食雪糕，咁我哋一齊整下乳酪雪糕啦。需要2罐乳酪，1罐芒果糖，1罐。1. So we need to boil to make the mango juice into concentrate. 咁我哋而家咧就煲我哋嘅芒果汁啦。咁煲嘅時候就可以倒出我哋嘅乳酪啦，然之後攪勻就 OK 啦。我哋全程就用翻一個杯啦，咁我哋倒翻1杯嘅 cream 啦，然之後就攪勻個 cream。咁最尾我哋就拎翻嗰個芒果汁啦，然之後倒落去就 OK 啦。咁如果你有雪糕機嘅話呢，就可以封好擺入雪櫃之後再擺入去個雪糕機度啦。如果冇雪糕機都唔緊要嘅，可以擺落製冰嘅模具度啦，然之後用個 blender blend 咗佢啦。如果比較懶嘅人呢，就可以擺入 freezer 2個鐘之後 check 下硬咗就可以食啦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嘅百香果乳酪 gelato 啦，咁都係無添加糖啦，只需要3個 ingredients 就可以整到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啲影片嘅話，就記得訂閱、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。